各位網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阿明啊，又去食下午茶嘅時間咯喎。今日咧就行過尖沙咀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海防道臨時熟食市場喎。入去睇下有啲咩好食啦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呢，記得訂閱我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頻道俾你嘅朋友喎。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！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喎。咁而家呢個臨時熟食市場呢，擺咗好耐噶啦。咁係咪真係呢？就話變咗咧臨時呢？定係呢個名就係臨時？都係最後變咗永久噶。而家多數呢都係啲遊客嚟呢度食嘢啦。我哋呢啲大陸同胞呢，都中意嚟呢度食嘢噶喎。大家睇下啦，裝修到呢咁靚啊，梗係呢吸引到多啲人嚟食嘢。最緊要啲嘢食平靚正同埋好食啊！呢度有一間呢就杏林小廚啊，本來都想嚟呢度食噶啦。呢度啲兩餸飯都幾抵食噶。38蚊就話兩個餸嘅飯，仲有呢就杯紙盒裝嘅飲品呢，就話包埋俾你嘅。不過入去入邊呢度呢啲大把嘅攤檔熟食檔啊，有嘢食睇下啲嘢好唔好食，如果唔好食先至翻去前面啦。嚟到呢度呢就有一間呢新華苑喎，睇落去呢唔錯喎，下午茶餐最平嘅餐42蚊都有交易喎，同埋呢度有啲呢就例湯啊，中式例湯任你飲喎，都唔計你飲幾多碗啦。我最後我揀咗個呢吉列魚柳沙律啊，盛惠就48蚊，唔使加一噶啦。大排檔使鬼加一咩？睇見咧呢度大多數呢都係我哋啲國內同胞呢，啲中國遊客呢嚟呢度幫襯嘅喎。其實呢就都幫咗好多食肆呢，有生存空間噶。總之呢煲湯任你飲噶啦。係啲咩湯啊？呢個呢就係冬瓜紅蘿蔔啦，豬骨湯啊。我自己就不分一碗先，等陣唔夠先至算，可以再加。呢位阿叔呢，其實呢就話啲服務態度非常唔錯嘅喎，試下飲下碗湯嘅味道得唔得啦？有冬瓜，有紅蘿蔔，仲有薏米，仲用豬骨煲啊！味道呢其實呢就話有味噶，就話其實就我感覺上呢就比較呢略嫌就鹹咗少少，都有豬骨味，真係真材實料啊！好啦，好快脆啊！我呢就杯咖啡送到嚟啦，就個餐就包埋杯呢熱飲嘅，一共就48蚊啦。試下杯咖啡先，味道呢，真係呢大排檔風味就係呢啲啦。而家就下午茶時段，都有啲人流啊。如果高峰期就唔同啦，就啲位呢全部坐滿晒噶。而家食嘢最正啦，唔使同人哋爭，唔使同人哋逼啊。就開咗張單啦，48蚊，睇下有啲乜嘢嘢食先啦。都係哇，就係吉列魚沙律，真係呢份量非常嚇人喎。真係冇諗到呢咁大份嘅喎，一杯咁好味嘅咖啡，跟住呢仲有任食嘅，呢啲例湯啊，任食任飲嘅例湯啊，咁嘅價錢48蚊，都算划算嘅喎。試下啲味道得唔得呢先啦。塊呢就吉列魚柳，都幾大塊下，仲有好多呢就話啲呢就話雜果沙律喎。就試下啲味道先啦。其實呢就係一食落去呢，冚唪唥都係啲雜果啊。食落去就俾我感覺呢就涼透心啊。應該呢啱啱喺個雪櫃度呢攞出嚟，然之後呢就撈沙律醬嘅，夠晒新鮮嚇。好啦，試下啲呢就係吉列魚柳先啦。篤一篤塊魚柳，點翻啲呢沙律醬落去，先至呢為之 very good 好味道啊嘛。好啦，就成塊都炸得非常唔錯嘅，啱啱炸出嚟㗎咋。就試下啲味道先啦。其實我頭先呢試過㗎啦，食落去個味道呢脆卜卜嘅喎，仲有啲呢熱辣辣嘅魚溫㗎，入邊呢其實呢就都係啦，鯰魚柳嚟嘅，咁嘅價錢梗係鯰魚柳啦。不過味道唔錯㗎，啲魚柳呢一早呢就已經呢就醃過㗎啦，有味道嘅。最緊要佢呢啲粉漿呢炸得非常脆啊，同埋就唔會呢就過咗火啊嘛。大家睇下啦，啲吉列魚其實呢塊皮啊就唔會黑掹掹，有啲呢就炸到燶晒嘅，呢啲隻就唔會㗎啦，啱好。飲翻杯呢就咖啡潤下喉先啦。杯咖啡我相信呢成個餐裏邊最好味就係呢杯咖啡啦。
真係咧呢啲啊，嗱咁啊真係香港嘅嗱咁啊舊傳統就係呢個精髓咯喎。好，咁啊再試下咧咁啊啲雜果沙律啦。咁啊呢個雜果沙律咧嗱咁啊就可以話俾大家知啊。嗱咁啊啲雜果一定咧就係啲咧就係地捫啊，嗰啲咧就係罐頭生果啊。嗱咁啊當然就冇可能俾啲咧就係新鮮嘅俾你啦，同埋咁啊塊咧就魚柳啊，嗱咁啊真係咧老年咁大啊，大塊得緊要啊！嗱咁啊我哋咧就係食開嗰啲咧連鎖式快餐店嗰啲咁嘅餐咧，嗱份量就比較細啲嘅，呢啲份量大份啊，所以48蚊咧一啲咧都話唔係啊，就話叫做貴嘅喎。份量足，味道好，咁啊你仲想點啊？嗱不過咁樣講，咁啊佢嗰啲雜果沙律咧，嗱咁啊真係雜果沙律嚟嘅喎。嗱咁啊就係一嚿仔咧薯仔都冇嘅，食下嗱真係食到咧就係有啲滯有啲漏口㗎。嗱好彩我都算叫大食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基本上兩位咧就老友記咧嗌呢個餐。然之後話咁一啲湯飲啊嘛，然之後你再嗌多杯嘢飲咧，咁啊已經咧就一個下午茶餐2份食，嗱咁啊掂晒啦。嗱咁啊就係再飲下啲咧湯咧，就話可能頭先啲嘢雜果咧比較甜咧，嗱啲嘢鹹味咧中和咗，冇覺得咧冇咁鹹嘅咯噃。嗱咁啊都足料啊，又有紅蘿蔔，又有咧就話冬瓜，同埋咧煮得咧非常入味。嗱啲冬瓜咧淋晒噶啦。豬骨湯啊，嗰啲咩味道啊入晒啲冬瓜度啊，你話好唔好食啊？嗱咁啊成個餐咧咁啊就食晒，可以咁樣講，咁啊啲味道咧同埋份量咧都優勝過咧我哋嗰啲咧連鎖式快餐店啦。嗱咁啊仲有咁啊啲例湯任飲喎，記住喎，要飲啊真係飲多2碗啦。好啦，咁啊就係飲埋啲咖啡啦，咁啊差唔多咧嗱咁啊埋單找數就走人啦。呢間咧新東苑啊，嗱咁啊其實個位置咧就係呢個臨時熟食中心，去到尾喎，基本上咧咁啊都比較咧就蝕張咗啲喎。好彩咁啊仲有一個位咧就可以行入嚟嘅，同埋咧仲有個休憩公園嘅喎。嗱我見到都有啲人咧喺呢度行入嚟咧就話食嘢幫襯啊。海防道臨時熟食小販市場啊，點解叫做臨時熟食小販市場啊？嗱咁啊梗係啦。咁唔係淨係做熟食㗎，咁啊呢度都有咧街市嘅喎。咁啊雖然嗱尖沙咀都係商業區，嗱咁啊一樣有街市。嗱咁啊就話營業時間上晝6點到咧夜晚8點鐘嘅咯喎，行翻入去先啦。咁啊大家睇下啦，成個場嗱咁啊真係咧好似咧感覺上係熱鬧鬧喎。嗱咁啊就話仲有啲紅色嘅燈，真係咧感覺上好似大紅燈籠高掛咁樣，唔怪得啦。今日我哋咧啲中國同胞啊，中意喺呢度咧消費食嘢啦。嗱條片啊拍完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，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